1200米嘅短途準備。一跳出嚟嘅時候啊，大家都齊噶。前面快嘅馬呢，見到埋邊位置呢，就有呢個金紫荊啦，與呢個會明燈啊。中間江山如畫3隻馬喺前面走啊。內欄第4位呢，就多多星啊，跟住中間做呢個訂造啊。響出邊呢，就係紅衫紅帽嗰隻呢，就一定快嚟噶。後一搭嘅馬先見到皇帝出巡啊，內欄紅衫嗰隻啦。後多少嘅馬匹有呢個御將軍啊，永生勝利噶。再後多少尾3位置呢，就有呢隻進提飛嘅搶口啦。開始尾2呢，就係軍刀內欄啊，暫時包咗落尾嘅馬呢，就係12檔嗰隻啦，晉風天河都係縮住嚟跑噶啦。過呢個600米段處咁滯啦，前面放頭就係呢個江山如畫，跟住第2位嘅馬匹呢，就有金紫荊啦，外邊就會明燈啊。再後邊嘅一粒馬呢，外檔紅衫嗰隻就一定快啊。中間呢，仲見到多多星啊，外邊上咗嚟咯，訂造啊。咁啊內欄位置嘅馬匹呢，做呢個皇帝出巡啊。再後多少先嗰內欄就係軍刀等緊位啦，中間永生勝利噶嘛。入正最後直路啦，前面透出些少就係中道嘅會明燈啊，埋邊江山如畫都一路挨緊啊。中間嘅位置呢，就見到呢個多多星啊，同埋軍刀揾位出緊嚟噶啦。大外檔嗰邊呢，進提飛同埋御將軍都如飛殺上啊。最後100厘米，多多星突圍出啊，但係進提飛幾個節目立咗上嚟，終點一步，進提飛多多星一齊過終點影相啊。第3名嘅會明燈同埋軍刀近噶，多多星出咗嚟噶啦，以為有機會贏，但係橙衫呢隻呢，進提飛逐步蠶食上嚟，好近啊。第3就肯定會明燈，第4軍刀。睇衝線係睇得清楚啲，壓落去，哇，都係出邊嗰隻先喎，係咯，終於贏啦呢隻馬，呢隻真係唔使打邊喎，齋推嗰啲。多多星第2啦，會明燈啊第3，軍刀都係第4，係都係落好多飛，係都係落好多飛。訂做嗰有啲事咯，嗬，咁後啊，哇，大攻勢啊嗰頭。起步見到咧，江山如畫咧，真係幾快，仲快過金紫荊喎，就估唔到。咁會明燈就變咗頂咗喺外邊，咁開邊咗就一定快啦，埋邊就多多星就守到個好位嘅，貼住欄。咁落好多飛嗰隻晉風天河，而家就包緊尾啦，12檔起步，縮在後邊。軍刀亦都係攝咗去內欄。咁呢度江山如畫都仲係放緊，金紫荊反而要跟住。咁會明燈喺外邊就望空咗，再開邊一定快，跟住就多多星啦。咁多多星後邊先係嗰啲軍刀啊、御將軍啊嗰紮馬。訂造就喺出邊啊！紅帽嘅訂造走緊2、3碟，佢點走啊？呢度望空咗嘅，其實冇嘅。咁御將軍就一定做再開啲添，再外邊就晉風天河。咁似乎今日走外檔都唔係咁着數啫，嗰啲位出就冇乜着數。咁呢度多多星就出咗頭先噶啦，係一隻進提飛去追佢啦，隻軍刀啊硬係。